今日係11月7號，咁而家就朝頭早6點零鐘。咁咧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巴拿馬啦。咁咧，琴日嘅講解咧就話咧，我哋咧就會泊喺呢一個郵輪碼頭嗰度嘅。咁喺上邊睇咧，呢嚿嘢咧就好似係一個三角形嘅物體。咁而家咧應該咧，咁啊喂 balcony 而家用啦，係嘛？唔係幾時用？咁咧就而家應該係咧個船咧係微微咁樣向緊右嘅。咁應該向完右之後咧，就個船尾咧就會褪後咁樣泊埋去呢個碼頭嗰度啦。咁咧同埋講解咧就話咧，呢幾嚿綠色嘢咧原本就係島嚟嘅。咁咧就係因為要整呢個郵輪碼頭咧，咁就係將佢連埋咗，即係填海咁樣連埋咗。咁當然填海嗰啲泥沙咧就喺個運河挖嗰度咧攞出嚟㗎啦。咁啊拎過嚟呢度，咁啊填咗就整成一嚿即係一個大啲嘅島咁樣。咁啊離開嗰個岸邊咧就都好遠下嘅。咁咧，尋日講到咧呢一嚿嘅五顏六色呢嚿咧，就係某個唔知法國嘅藝術家，咁咧就整到咧好似係一紮嘅七彩嘅 post-it note 咁樣，前邊嗰度啊，即係而家幾拍下，咁啊就即係一個藝術嘅建築物咁樣啦。咁裏邊好似有個唔知係咪博物館定乜嘢咁樣嘅。咁就話係即係個 building 就唔係密封嘅，咁就係即係叫咩？即係唔係完全 enclose 嘅。咁就但係落雨又唔會淋到咁樣，即係支 post 落去黐住，咁就變咗落雨就會疏晒水。咁而家咧就見到咧，我哋咧係慢慢咧轉緊右，咁然之後咧呢隻船咧就應該喺度即係行企企咁樣。即係確保我哋冇個範圍係唔好太過啊咁樣啦。咁我見到都好多人喺度睇㗎啦。咁好似咧聽講就話5點鐘啊，而家6點零啦。咁啊5點鐘度咧就已經有個司機啊，即係本地嘅司機 pilot 咧就上咗船。咁咧而家就佢嚟到去指揮啦，個船長就應該翹埋手噶啦。咁啊，尋日就撞到個船長喎。咁啊，佢咧就話今日咧就落船，今晚咧就飛翻去屋企。咁佢係愛爾蘭人嚟嘅。咁我初頭以為好似全個船都係意大利人，佢話唔係，我係唯一一個唔係意大利人。但係咧，佢因為同意大利人一齊好長時間啦，咁佢都即係。點講啊？即係都，我唔記得咗咩佢叫做 Islando， 即係愛爾蘭人嘅意大利咁上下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就見到係慢慢咁樣轉彎。咁呢個船長咧，通常都唔會準時嘅。好似佢話7點咧，可能都要即係泊得埋去搞一輪綁好，跟住啲人上得岸咧，都可能要7點半㗎。咁我哋今日就7點7個字咧喺船上面集合，咁就落去嗰個 excursion。咁啊話要搭個半鐘頭車，咁應該就係可能去即係另外，即係呢邊係太平洋啦，咁啊行去即坐車去大西洋嗰邊，咁嗰邊就有個好巨型嘅湖，同埋係有個好大嘅即係museum咁上下啦。咁所以應該就係7點半，可能佢預我哋咪咪摸摸咁啊8點鐘上巴士咁啦，咁可能去到嗰度9點半10點咁上下。係啊。